好，歡迎由頻道開始前嘅第一集，今日就嚟到華強北攞部機上嚟整，咁順便睇下有咩新嘢。咁啊上到嚟竟然見到 Model Y L，咁啊順便睇埋呢部車幾適合香港，佢好大空間之餘有6座位。我一上到車就見到有2個電動嘅扶手，再加佢張凳都幾似 Model X 嘅設計，幾闊嘅上車。前排就同新 Y 冇分別嘅。咁啊試坐下最後嗰排先，係有啲窄嘅，我覺得應該啱細路坐，但係我就唔啱啦，得個鏡頭位。我覺得加長少少會好啲嘅。最後排就直頭可以見到天幕影喺上邊㗎，呢度好細個窗。我試翻中排先，原來電動扶手 OK 嘅個。睇埋後尾箱都係容量好大，咁可以呢度可以睇到最後嗰排係真係細咗啲嘢，但係我覺得如果1.6米嗰啲應該都夠嘅。佢嘅杯架都有啲多餘咯，如果整走佢會更加好。呢部 YL 佢後邊就係成塊玻璃咁過嘅。小米梗係全面對標啦，擺對面。二選一的話，我揀 YL。好啦，經過小米鋪咧，就睇下部小米17 Pro。後面個芒果然係多新意嘅，睇下直接整咗部17。好啦，就睇埋詳細規格啦。我 CPU 用8 Elite Gram 5嘅。好啦，就試埋佢嘅鏡頭先，因為係用10倍鏡嘅，都 OK 嘅。我今日試埋咗另外一部，上面就叫 K90 Pro Max，咁國際版就係 F8 Ultra。再試埋呢部機嘅長焦先，都幾清嘅，雖然冇徠卡嘅加持啊，但以佢咁嘅價錢差唔多啦。OK 嘅10倍都，就借咗阿伯嚟影咗幅相，都 OK 嘅，可以見到係好清嘅。就試埋佢嘅賣點2:1聲道。我只係覺得同普通電話係冇分別嘅，大聲咗少少咁多。我都唔會預期喺電話係可以播到一個低音喇叭嘅效果咯。咁啱隔離就係間 vivo，咁我順便試埋 X38 Pro 啦。眼睇個 mon 嘅調色係比小米好，唔知道未優化好啊定係點？再睇埋長焦，果然都係 vivo 嘅強項啊！我之後就去食晚餐嘅地方，呢個位係幾適合打卡嘅。今餐就去試下俄羅斯嘅特色菜啦。我食完晚餐呢，就嚟到呢個華強北嘅尾聲啦。我係準備返香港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咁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